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Podcast。咁我拍檔咧就 Nicole Chan，佢係 base 喺溫哥華嘅加拿大移民律師。每個禮拜咧，我哋就係探討一個加拿大移民嘅 topic 嘅。咁呢次嘅 series 咧，就係我哋探討係睇睇加拿大聯邦法庭一啲個案嘅。司法覆核嘅個案啦，有兩個目的。第一個咧就係睇睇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係加拿大移民法啦。第二咧就為咗提升我哋係客人嘅移民申請嘅成功率啦，我哋會係想學啲嘢嘅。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講一個申請人啦，佢就係結婚，佢先生就sponsor 佢做 PR 咁樣。咁佢申請呢個 PR 之前咧，去加拿大之前咧，佢喺佢嘅原居地咧就係未結婚就生咗兩個小朋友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仲攞埋香港身份添，但係都冇喺香港住嘅，因為佢爸爸就係同一個香港女士結咗婚啦。咁因為佢係未成年，就係通過爸爸攞到香港身份，但係都冇嚟過香港住嘅，一路留喺內地啦咁樣。咁嗱，依個女士咧就係而家咧就係用呢個 H&C，即係人道立場咧，就係當佢申請 PR 嘅時候咧，佢冇係 declare 咗呢個仔嘅，咁佢而家係想去 sponsor 呢個仔做永久居民，咁 IRCC 就係 refuse 咗佢嗰個 application 啦，佢個仔嘅 application 啦，咁佢申請司法覆核，而司法覆核係成功咗嘅喎。Nicole，請你同我哋分析下點解司法覆核成功啊？係啦，其實呢個 case 咧係好 interesting 嘅，因為咧嗯佢成功原因好簡單，因為香嗯港唔係大陸。嗯，一國咁 兩制sorry，成功演繹。so 其實個 case 係咁嘅，因為個小朋友咧由細到大咧都喺大陸住嘅，同嗯住個係咪爺爺嘛？grandparents 啦，係啦。係啦，喺嗯大陸住嘅，但係嗯咧佢大陸咧冇戶口，冇嗯，嗰個 hukou，嚇，喺香港反而咧就有永久居民身份。永久居民係。係啦，咁所以個 officer 就話誒嗱，第一，我覺得就算你冇呢個 hukou 翻大陸咧，你都可以做嘢啊，可以讀書啊，咁樣嗶哩吧啦啦。咁係。佢話第二就係你有香港永久居民身份噶嘛，咁即係你可以翻香港啦。咁你喺嗯香港仍然可以喺嗰度做嘢、讀書，同埋可以有一個即係 fulfilling 嘅生活嘅咁樣。係。咁嗯個 officer 就冇考慮到一個好一個重點就係呢個小朋友咧係唔識講英文同埋唔識講廣東話嘅。嗯咁個 officer 咧就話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因為咩一國兩制啊嘛，咁所以咧而家香港咧好多人咧都係講國語噶啦，所以你就算唔識英文同埋廣東話，你翻香港就咁用國語咧都冇問題嘅。個 officer 就係係。咁講。法嗯官咧就話呢個唔合理，因為咧嗯有好多 evidence 係話咧香港咧的而且確咧你係唔識講廣東話咧係即係你日常生活咧係會好困難嘅。好唔方便嘅，係。係啦，咁嗯所以咧佢就話就呢個 officer 話呢個小朋友未完全冇住過喺香港，但係可以去香港即係住同埋去讀書同埋做嘢咧係好唔合理嘅咁樣咯。明白。好 interesting 喎，真係啊，多謝阿 Nicole 同我哋分析啦。咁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咁如果你個 case 需要阿 Nicole 去做個 private consultation 嘅，請你同我哋PM 我哋會同你去安排嘅。如果你有親戚朋友都想聽下呢個 case 嘅，咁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如果其他 topic 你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度留言。下次再見，拜拜。